咁就我認知嘅左轉右轉咧，其實就係將我哋進攻力最強嘅兩位球員啦，左輔右輔，將佢擺喺一個偏中間空間最大嘅位置嗰度做進攻嘅。咁就時機嘅嘢唔講啦，當依家左轉嘅話咧，我哋左輔咧同埋個 keyboard 咧會拉咗邊先嘅，嘗試去製造一個球場嘅空間，然後 center 會走去遠邊嘅嗰個位置，咁盡量都係去拉空我哋中間嘅呢一個空間啦。等我哋去到做後面嗰手後續。我自己嘅理解咧就係點解個 keyboard 要喺呢個位同佢轉咧，就係等呢一個3號位嘅對位好麻煩。佢呢個位會稍稍頂住咗個3號位，令到佢冇辦法咁容易上去干擾到我哋後面轉上嚟嘅嗰一個左輔位。咁我哋嘅左輔位就可以把握呢段時間去喺一個有利啲嘅位置，準備攞衝力去迎波啦，去做一個單打。你見到我哋會洗走咗我哋嘅 center，就係因為想盡量拉開中間嘅呢一個位置，令到我哋埋到去做單打嘅時候，可以有一個大啲嘅空間去做突破。又或者我哋埋去嗰陣係更加容易引到我哋呢一隻防守去補位，因為呢一個空間對於我哋攻擊力強嘅輔位嚟講咧，基本上係一個食糊位嚟㗎啦。我哋可以喺呢度挨住半邊身去製造2分鐘7公尺，又或者可能就已經係喺呢個禁空嘅位置嗰度單打咧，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嗰個個人突破。最主要嘅嗰一個任務都係逼呢個人補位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下有冇機會圍到落去 center 呢一度。第二就係我哋呢一個遠邊嘅輔位咧，其實傳完波俾我哋嘅左輔之後咧，佢係會即刻拉翻邊。咁我哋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引導呢一個人補位，可以形成遠邊嘅一個3打2。咁點解我哋咁中意用左轉右轉，或者你發覺我哋打到代表隊去嗰個戰術相對會比較簡單咧？就係我哋希望同一時間會發生幾個情況，就係例如呢一個人。假設真係吸引到人補位啦，呢一個人就要即時諗，究竟佢呢一球真係俾 center，佢繞前嘅話，我哋或者判斷到佢企錯位嘅話，我哋定係俾輔位繼續去打埋佢咧？呢一種嘅戰術咧，雖然望落去好簡單，但係對於我哋個輔位嗰個即時嘅判斷啦，第二就係對於佢嗰個傳接嗰個能力好高嘅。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個轉位成日都打，然後都真係每次。你守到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都未必守到，就因為所有嘅嘢係同一時間發生，唔淨止係我哋進攻嘅球員，連我哋後邊嘅防守啦，連我哋嘅隊友都要即時判斷依家呢個情況究竟係發生緊啲咩事，甚至乎最難搞嘅情況就係佢已經知道輸緊3打2啦，個永位隨時已經會企高半隻準備補位，咁我哋嘅輔位可能係同一時間要處理緊3個選擇。係啦，咁呢個就係大致上現今手球界打轉位嘅嗰一個思路啦。呢個都只係一個好基礎嘅版本啊，中間都仲未有 center 會走動，中間都仲未講我哋打轉位嘅時候，我哋究竟要挨邊一條路線去做進攻，都仲未講。如果我哋打嘅途中有埋永位湯底，咁但係大家就可以大致上理解為用一啲小嘅走動啦。set 好咗 center 嘅位置之後，去拉空中間嘅空間俾我哋嘅進攻力最強嘅輔位去打單打，然後製造人多打人少。呢個就係現今左轉右轉嘅嗰一個思路啦。咁我講一講點樣去做好你揀進攻路線嘅嗰個判斷啦。我諗有俾我哋教過嘅人咧，應該都會知道我哋喺走轉位嗰陣咧，我哋係唔會咁樣走到正中間去做進攻。如果我哋走到正中間去做進攻嘅話咧，第一其實個拉空咗個位置，正常嘅防守會正對我哋啦。拉空咗個位置咧，就會變咗喺左邊，即係變咗喺冇 center 嗰邊。咁如果我哋夾硬突破佢呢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選擇好少，或者佢真係跟得切，我哋會將我哋球場嘅空間收到好窄，然後亦未必去製造到人多打人少。咁所以我哋自己當依家我已經轉咗位啦，係啦，當我已經轉咗位啦。轉過嚟嘅時候咧，我哋通常都會挨近去細位多少少，係啦，我哋唔會走到去中間咁樣打。咁我哋可以將我哋第一個進攻點或者第一個搶點嘅進攻位置咧擺翻喺細位呢度。我哋已經喺呢個走動嘅過程之中咧係攞咗個好大嘅衝力。咁呢個時候我哋會判斷防守嘅嗰個企位。如果佢係
嘗試將我哋推走，即係唔好俾我哋去 centre 嗰邊咧，佢會輸咗半邊細位俾我哋。咁但係呢個時候，我哋因為本身已經攞衝力咧，我哋好大機會第一個進攻點就已經可以強行壓迫落去，食住個衝力強行壓迫落去。咁我哋就可以喺細位呢個位置直接打一個2打嘅多打少。咁呢個係第一個進攻點啦。咁當然就唔會咁容易輸啦。咁所以通常就係逼佢一開始又要讓半個細位俾我哋，逼佢跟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全力或者全速擺脱佢去翻大位呢一個位置度進攻，睇下有冇得自己遠射，或者逼呢一個人去補位。後面發生嘅事就大致上同我啱啱講嘅一樣啦。咁但係想同大家帶出嗰個小細節就係我哋係唔會喺正中間呢度準備去打我哋嘅轉位嘅，我哋都唔會咁樣走條大斜線咁樣去 centre 頭頂遠射，因為我哋要用盡球場嘅空間嘅話咧，第一就要判斷佢企喺邊度，讓半個細位嘅話就一定要衝細位直線。佢讓半個細位再跟嘅時候，我哋就要即刻再變向，甚至乎再係去攞波之前已經我依家知道一定會打大位。如果個防守把心一橫又企死喺個細位嗰度逼你去大位，咁點打咧？咁就交學費我話你知啦。